本集同大家介紹一下勞力士嘅經典款式 Explorer 2系列嘅216-570。勞力士喺1971年首度推出 Explorer 探險者2，初代嘅探2型號1655，面盤上面嘅三角箭形大橙針被標迷封為勞力士眾多標款中經典之中嘅經典。從1971年起，探險家2經歷過幾次嘅變化，包括1988年第2代嘅16550推出咗奶油色嘅面盤，第3代16570就改成咗純白色嘅面盤，但係中間嗰兩代嘅 Explorer 2只係配上咗紅針嘅設計。直到2011年，到咗第4代 Explorer 2，再度復刻經典大橙針嘅216-570，延續咗40幾年嚟 Explorer 2嘅風采。復刻款式嘅216-570一直都係標迷爭相追捧嘅勞力士經典標款，就好似你而家見到嘅呢一隻黑色面盤嘅216-570。面盤設計忠於初代 Explorer 2嘅風格，將各項細節完美復刻，包括標圈24小時兩地時間嘅大橙針顯示。但係第4代216-570仍然有革新之處，勞力士喺第4代探險家中改換咗3187機芯。3187機芯具有勞力士兩項專利技術，包括咗 Parallax 防震系統同埋抗磁性藍油絲，唔單止提升咗原有避震能力50%，仲將油絲嘅抗磁抗衝擊力提升至一般油絲嘅10倍，比起第3代所搭載嘅3186機芯更加穩定耐護。第4代216-570亦都沿襲咗前幾代嘅做法，推出咗黑色同白色嘅兩種面盤。隨住機芯內部日期轉盤向外擴展嘅改變，216-570嘅標徑加大至42mm，而標耳同標冠亦都加厚加闊咗，令到第4代探2更加有分量同埋質感。標殼嘅材質採用咗勞力士研發嘅 904L 不鏽鋼，比起之前嘅探2標款，硬度同埋抗腐蝕性都增強咗，而且隨住更優秀嘅打磨技術，標殼表現得更加有質感同埋光澤。第4代 Explorer 2標帶改用咗實心嘅鏈接，比起原本嘅空心鏈接更加有手感。帶扣一改以往單薄嘅鐵鏈設計，使用咗雙重保險扣，令到佩戴嘅時候就更加穩固。第4代 Explorer 2216-570喺復刻經典嘅基礎上面，增添咗好多細節嘅進化，使到標款既美觀亦都兼具實用性。難怪自推出以嚟，佢熱潮一直有增冇減，而且搭配3187機芯嘅216-570已經停產。呢一款絕版嘅216-570，無論係黑色面盤抑或係白色面盤，佢嘅保值潛力都係令人